嚟到最近常用物品加第一身感受。最近常用嘅物品咧就係有兩樣嘅，首先就係精華，然後咧就係 eye mask。呢隻精華咧呢排都用緊，皮膚係有光澤，我用剩得翻2條。一盒有10條嘅，我攞出嚟係好似膠原飲品，早晚就用佢噶啦，搽落去有啲吉吉地，令到皮膚好咗，益唔佢嘅塊面，淨係清水過水啫，然後再噴冇濕髮冇，但去旅行方便嘅10條即係5日5夜啦。流得係好慢，同佢係一啲乳白色 cream 加 gel 嘅質感。我第一次用佢嘅時候好驚啊，點解急嘅？有光澤咗啦。搽呢隻精華要細細力，眼就最好避一避開。皮膚混合敏感性乾肌加濕疹嘅黏度咧，對我嚟講係啱啱好。但係如果我係夜晚嘅精華咧，佢係好夠做嘅。嚟到 eye mask 啦，呢排常用係呢隻。唔使我多講，佢都幾常彈啲廣告出嚟嘅。我而家個眼圈咧係咁樣嘅，少少紅紅地啦，幫手去黑眼圈，減淡到少少嘅。佢入邊有個棒棒俾你，都用咗差唔多一半噶啦。搽落去嘅係有少許香味嘅，佢個面積範圍都比較廣闊。我敷咗咁多次都暫時係冇敏感嘅。呢度咧已經吸到乾晒咁滯，頭先我有喺度剪片，適合喺化妝前敷，冇敏感嘅。低溫就嚟到呢度啦，到 Day 2，有一樣係第一身感受嚟嘅，有一樣咧就我之前用過啊，但係咧我唔記得嗰個感覺，我嘅淨係記得佢OK。第一身感受嘅物品咧就係精華，喺一個買咩邊唔知乜嘢嗰個鋪頭度買精華，知買幾多錢啊？45蚊一支啊！黐線，跟住我咪即刻買咯。佢仲係有 B5，仲要係敏感皮膚補水嘅精華嚟。我有睇到佢嘅成分嘅，甘油啦、透明質酸鈉、水解透明質酸。透明質酸、蔗糖可以 make in Korea， 將軍澳廣場嗰間買啦。而家嘅皮膚狀態係咁嘅，又係送咗仔仔翻學啦，咩都冇搽啦，翻完就用清水過啦，噴咗個保濕噴霧啫。30 ml 嘅精華，哇佢今次咧之前咧有一隻精華咧，又係類似咁樣嘅，係有呢個蓋咁樣咯，吸住。做得都幾快，聞唔到有任何嘅味道，幾快吸咗喎。如果比尋日嗰隻咁，呢隻梗係冇咁笠啦。亦都我之前有用過嘅，當佢係第一身感受再用翻啦，因為已經唔係好記得佢效果，真係覺得幾好咁樣。我朋友係激安度唔知有3盒，係咗40蚊一盒咁樣嘅，都係敷20分鐘嘅，係有呢一個群。哇！線出嚟啦，已經線咗一塊出嚟，勁濕。嗰時敷係冇咁濕嘅喎，搽下先。搽啲我先，眼而家係咁樣嘅，少少地紅嘅。我跟翻去封面嘅啫，都幾濕㗎嚇呢個。
跟佢，我覺得係咁樣咯，咁樣先會 OK 咯。其實唔啱咯，我覺得嗰個我唔跟佢。其實佢不停咁跣緊落嚟啊！呢一隻太濕啦，嗱，不停流啦。我記得我用完係冇敏感，乾乾地，近乎換乾再多啲嘅狀態。呢度咧係仲係好潤，嗰啲精華仲喺呢一度㗎。同尋日嗰塊出嚟嘅效果咧係差唔多，尋日嗰隻咧就比今日嗰隻貴嘅。頭先嘅精華係冇敏感嘅 ，eye mask 都係冇敏感，冇吉冇攬，乜都冇。Day 2就嚟到呢度啦 ，Day 3夜晚嚟進行嘅，用咗卸妝水啦，跟住眼唇卸妝啦，同埋洗面膏嘅，而家皮膚狀態咁樣。特登用幾日我先走嚟排嘅呢一隻精華。第一身感受嘅眼膜，噴咗保濕按摩先。我就用咗5萬嘅，因為佢呢個係夜晚油嘅精華嚟嘅，我用咗5日都係冇敏感嘅，好神奇！佢唔係嗰啲油淋淋嗰啲啊，佢係點水質嘅精華，我幾中意佢啦。我用咗5日啦，呢度咧。係我熟細到呢度咁啱咧，今日就突然間有一粒，佢流得咧係好快，佢好推，聞落去係冇任何嘅香味。呢隻咧，我係會擺埋落隻眼嗰度，已經係吸晒啦。呢度係有光澤感出翻嚟，呢度都係嚟到第一身感受嘅眼膜啦。啦有60塊，即係可以敷到30日。買佢咧係因為我敷過佢呢一隻嘅 mask 係冇敏感，所以我就買埋佢啦。都係8分鐘，佢就寫到緊嘅保濕啦、改善暗沉啦，同埋可以滋潤眼下嘅淚袋。弱酸性、無香料、無色素、無酒精、無紫外線吸收劑、無植油。過敏測試 OK 嘅。刺痛測試亦都 OK， 同埋斑點測試都剔剔。通過敏感肌膚人士測試，係敏感肌膚適用低刺激配方，維他命 C 有導體。佢打開係好靚，粉紅色，難打開。入邊有個膠盒嘅，聞落去同嗰隻 mask 一樣味道。幾貼嘅，同埋敷落去係冇吉冇任何敏感，真係吸咗我嘅。呢一度都吸咗一半。咦？我唔知係我錯過定咩？好似隻眼好似係大咗。整體而言，我係好滿意㗎。呢個8分鐘嘅眼膜，我敷佢8分鐘嘅 mask 嘅時候，我已經好滿意。呢度本身其實咧都叫做幾深嘅，而家減淡咗。我呢個紅色嘅眼圈嚟㗎，都減淡咗。呢個位係減淡少許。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，就俾個 like 啦，同埋下面留言，記住訂閱我 channel follow IG。咁下片見啦，拜拜。